我发妻，哇！你听到啦，你都算衰啦，贤弟，好贤弟。咁你仲憎我妹夹俾佢？所以佢老婆睇唔过眼，用剑插佢咯。你跟我过嚟，我有嘢问清楚你。原来你有老婆嘅。冇晒感情噶啦。你好同我讲清楚，成件事究竟系点？我讲咗啦，阿嫂。你叫我做阿嫂啊？对唔住，应该系牛夫人。 以前一齐睇月光嗰阵，就叫人哋做小甜甜，而家真系性狗瘾啦，就叫人哋做牛夫人。小甜甜，哼！你估我咁辛苦翻嚟呢度，真系为咗个衰佬啊？我为咗你呢一只冇良心嘅马骝精子啊！哎呀，贤弟帮我啃呢一剂真系辛苦啦，唔关我事啊。